唉，啲展台全部圍晒起身嘅。精神啊，各位兄弟！廣州車展早料報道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啦！睇到呢度未啊？比亞迪已經不知不覺已經30週年啦。咁流量擔當嘅比亞迪咧，就係包晒成個館啊，包含咗騰勢啦、方程豹啦、仰望啦，以及佢哋自己嘅品牌，同一個展館裏邊可以一次性睇晒。好可惜，我哋今次過到嚟咧，就係騰勢、比亞迪以及仰望都係用黑幕去遮住嘅，所以我哋就睇唔到啦。方程豹咧就非常之大方嘅，炮8就係直接掟台展車喺嗰度俾我哋睇嘅，而且今次仲要係喺車展上面可以睇到游泳池，唔係俾我哋游水啊，係俾台車游水啊！哇！呢個有意思啊，直接用 Vision Pro 嚟同你定製車輛喎。我身度竟然有台 U8。咁諗起以前嘅廣州車展咧，就係基本上係得一個區域，而且都係以嗰啲合資品牌啊或者係進口品牌為主嘅。經過呢幾年嘅嗰啲新勢力啊同埋國產品牌嘅發力，佢已經佔據咗半壁嘅江山啦。無論喺市場度定係展館上面都好，就分開咗2個區域啦。而且喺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數據啊。咁佢今年嘅展車咧有1100幾台啦。咁其實裏邊有512台都係嚟自於新能源嘅。時代嘅發展真係擋都擋唔住。比較大方嘅咧就係我右邊嘅一個極氪同埋左邊嘅 Smart 啊，全部都已經冇黑幕㗎啦，而且右邊嘅話咧仲喺度彩排緊。咁你可以過到嚟極氪呢邊睇睇嗰台 Mix 同埋嗰台 7S。咁 Smart 嘅話咧就係嗰台精靈5號啦。有冇睇到極氪展台嘅上面嘅呢啲小禮品啊？極氪嘅嗰啲小禮品咧都係好精緻嘅。如果大家得閒嘅話咧，一定要過嚟呢度打卡，佢哋都好大方。咁我而家咧喺19.2嘅展館啦，咁我身後咧就係上汽奧迪。咁之前咧佢就發布咗一台奧迪 E， 就係用咗自己嘅電氣化平台去發布嘅一台新車。但係好多人就話我買就係為咗嗰4個圈，你同我換咗4個字母，邊買得落手啊？你咁講又好似你啱喎。咁我身後咧就係零跑嘅展台啊。咁佢今次咧會推出一台 B10嘅新車。我睇佢個外觀咧就有啲似理想，而且咧係嗰種異父異母嘅親兄弟啊！咁當晚嘅咧就係遙遙領先嘅展台啦。咁佢而家仲喺度施緊工，喺度貼緊磚界，而且咧呢台車係同江淮合作嘅。咁啱對面就係江淮嘅汽車，而且呢台車對標嘅咧仲要係曼巴赫同埋勞斯萊斯啊！我們做嘅都是 Rolls-Royce。咁我而家咧就喺車展最後嘅一個展館17.2啊。咁我左手邊咧就係小鵬嘅，佢而家咧喺度彩排緊 P7 加嘅交付儀式，會喺車展嘅當日進行交付嘅。咁車展嘅早料報道咧到呢度就結束啦。如果大家仲想睇咩新車嘅話咧，去評論區話俾我知。